大家好，歡迎嚟 Roblox 書籍嘅頻道。今日咧，我哋嚟玩隻 Roblox 嘅新 game，叫做 Animals Hospital。咁大家可以見到啦，呢隻遊戲咧係272K active 啊，好多人玩啦。咁今日咧，我哋就嚟體驗一下啦。佢呢隻遊戲咧係少少似個1999咯，一開頭都係類似嗰啲，然後 OK 開始啦，噔 OK 我哋而家喺個 hospital 度，然後係呢度邊度嚟嘅？呢度係呢個下面有個大佬啦，然後有啲錢 OK 應該係 service 嗰啲病人啊，應該係 OK 嗱，呢個係第一個病人咩嚟㗎？咁醜呢？唔係咁奇怪啊！呢個咁係咯。I have an appointment。OK。呢啲係咪真正即係喺 in real life 真正醫院整呢啲嗰啲登記嗰啲程序嚟咯？OK 呢個係佢張相嚟。OK， 好。Thanks, I will be in room 1。OK。呢個咩嚟啊？呢個掣唔知。OK。Room 1呢個位。嚇咁慢嘅一條喂，行快少少。OK。係我呢個服務應該係。Ouch。做咩咧而家？係呢個 stomach ache，OK， 肚痛。然後我哋就要俾個藥佢啊。Treat the patient，OK， 係咪？OK， 哦，明啦呢隻遊戲。OK， 然後等佢 recover。OK。呢隻遊戲應該係一啲類似恐怖遊戲，不過冇恐怖，即係嗰啲偉人啊嗰啲遊戲咯，即係好似 Backroom 啊咁樣咯，分辨嗰啲偉人。咁應該同之前嗰個 Shawarma 好一樣，應該一樣嘅。I will be in room 2。OK， 佢點有把槍嘅喂？得 OK。嚇？點解醫院有槍咁搞笑？呢度有 coffee 可以 collect 嘅。OK， 喂真係唔使俾錢喎呢個。然後飲飲嘅時候咧，下面個大佬就可以加5個，即係可以加 percent。我明啦。OK， 然後而家係點啊 ？OK， 我哋繼續做呢個啊。OK， 咁我哋順便開埋啲門先啦。一陣間就唔使咁煩。Ouch。OK， 同樣嘅嘢。呢個係隻眼好乾 ，dry eyes， 滴眼藥水啦要，眼水喺度。OK， 然後等佢 recover。OK， 呢隻遊戲係十分之簡單嘅，第一次玩。OK， 呢個係 The doctor is arriving。OK， 呢個 doctor 應該係咩嚟啊？You must be the new hire. Dr. Hello. Okay. Some advice: if things get strange, just keep working. 如果有乜嘢奇怪事咧，就直接做。I will fix up the shutters and security. 讀唔切。呢個 shutters 就可以係個鐵閘，就可以閂同埋開同埋閂 ，OK。然後呢個係 shift report 第一日嘅 shift 1，而家係隻機咗63蚊。OK， 唔係好難咧遊戲。咁我哋係咯，唔係好難咯。I'm here for my appointment。OK， 做翻同樣嘅事，冇難度。
Thanks, I will be in room 3。成個醫院好似得我工作咁樣，係咪我得我一個工作？因為我就揀咗一個人。如果揀好多人嘅話，佢應該會有趣啲成隻遊戲。呢個 Can you give me a coffee? I had a long day。要俾 coffee 佢啊？嚇！呢個醫院嚟嘅噃，大叔。哦，要等10幾秒啊！算，等下先。我而家去服務翻啱嗰個人。OK， 你有咩病呢？OK， 藥膏。服務錯人嘅。哦，啲 death 咗人 ，what？ 咩事啊？唔知發生咩事。算啦，唔好理啦，整翻個 coffee 俾條友。Thanks, friend. I will remember that. OK。拜拜。OK， 又服務多咗一個客人啦。OK， 新嘅人啊，呢個尖嘅髮型，依家新潮流嘅 hairstyle，new generation 我真係奇奇怪怪。Hey， hello， I want to check in as a patient。OK， 同樣嘅嘢。然後印個嘢出嚟，十分之靚仔個人係。OK，thanks， I will be in room 1。冇乜難度啊，隻遊戲。哇！呢個人係斑點係 OK， 佢應該係冇沖涼。咩事？I'm Ricky Song。你其實一睇只係壞人㗎啦，依家你睇佢頭，乜鬼嘢 ？I have an appointment。What？ 你個頭咩事？哇！你睇呢個人蒙查查影出嚟，我應該照服務喎。個 doctor 話，即係個 main doctor 話係，如果有啲咩奇怪事係照服務啊嘛，咁我照服務。你睇佢頭，你睇佢隻手。Room 4。OK。寫一啖先。呢個遊戲咁多人玩呢？哇！啲乜嘢嚟㗎呢個？我床下底咩事？嗰隻遊戲係啲怪物係好特別啊嚇。OK， 都係搞翻呢個人先，我哋唔好理嗰個斑點多嘅人。OK， 佢呢個床下底有隻黑色黑影，應該係如果接觸到個紅色地下呢，就會死定係扣血呢？唔知，算啦，都唔好玩，唔好搞佢啦。點解揦嘢又冇？OK， 而家要兩個黃色嗰個唔知乜嘢，兩個 OK， 等 recover OK 啦，可以。到呢邊啦，有咩病呢個人 ？OK 係唔知嘅，紅色嘅針，同埋一個黃色嘅嘢。呢個乜嘢嚟啊？呢個黃色嗰個嘢應該係蜜糖。OK， 我叫佢蜜糖先啦，而家。咖啡補充下能量 ，OK 92%，我睇100%。Hello doctor，Hello 你好。I'm opening new facilities for you. Shall will be open in
limit time 啊！我呢個商店係咪攞嚟買嘢？即係我儲出嚟嗰啲錢就可以攞嚟買嘢。可以買咩咧 ？OK， 又嚟到呢個 shift report 啦。Poor， 點解？哦，因為我殺咗一個人啊，係咪？我咪殺咗一個人，所以 poor。OK， 有呢啲朱古力啊，有嗰啲 Mac kit， 暫時唔需要。OK， 繼續服務客人啦，而家 shift free。OK， 一切如常啦，冇咩遇咩怪嘢，除咗啱嗰個黑影之外。OK， 呢個人都係正常人嚟嘅，睇得出。Room 1，OK。不過點解又嚟翻嘅隻個黑影？佢唔係本身係 room 4嘅咩？咩事？呢邊係678同埋678嘅 room， 呢邊應該係呢個特殊房嚟嘅呢個。哇，手術台啊 ！Oh my god！ 哇，唔見得啦，應該走啦。呢個應該係嗰啲低級嘅手術房咧，冇即係冇啱過咁勁。呢個係咩室啊？呢個係應該係照 X 光嗰啲室嚟嘅，我唔知。OK， 而家翻返去嗰度先。Room 1，有隻黑影嘅，成日都張床下底，乜嘢怪物嚟㗎？有冇觀眾知係咩嚟嘅？有嘅話可以留言俾我聽，話俾我聽，因為我哋第一次玩呢隻遊戲，煩啊！我驚掂到佢話又會扣血或者死嘅，所以盡量都係低調少少。OK， 草。亞藥水同埋蜜糖，亞水喺度，然後蜜糖係，因為佢超黃啊嘛，有個樽咁，我叫佢蜜糖咧，應該 OK 嘅。定係叫佢加拿大咧？唔係，因為咧佢嗰個有個加拿大國旗嗰個標誌啊嘛。哇！what the f， 呢個黑貓點解有個綠色？哇！做乜嘢呢個人敲個玻璃？睇下先。check 下先，乜鬼嘢啊 ？Ask to leave 啦，快啲走啦你！做乜嘢啊？喺度亂搞笑！哇，減20個 jump scare， 我冇俾 jump scare 咯，我想講69%， 本身好好地，減1 drop stress。佢望住我噶噃，可以哇！呢啲好 creepy 啊！你睇，哇！佢走到出個醫院都係望住我。哇！機啊，唔係癲啊！黑貓，啱啱嗰個病人 recover 啦，可以走啦。Room 3，OK， 繼續。Hey， I want to check as a patient。OK， 冇咩怪事啊！哇！大家睇下，我而家個大佬係67%。OK， 唔好再講呢啲brain rot 嘢啦，唔好啦。2026比2006，唔好講啦。OK， 飲下啲咖啡先，補充翻我。OK， 拜拜啦。67%冇啦，唔要。OK， 120%啦 ，OK 嘅。然後而家繼續照顧呢啲病人。又係嗰個黑影，乜嘢嚟啊？係成日喺度躲喺嗰個床度，咩嚟㗎？呢個有 run 吓？咩事 ？what 哇咩事 ？what the hell 乜嘢？無端 run 乜嘢？消失嘅，唔使擔心啦。應該係小怪物咯，應該係嗰啲小怪物嚇我一跳，啱啱真係死人啦！真係OK， 呢個加拿大 OK 就係加拿大啫，好聽啊！呢個名，各位觀眾係嘛 ？OK， 好啦，佢自己慢慢休息啦。呢邊冇人，呢邊都冇人。OK， 繼續幫呢啲人完成啲手續。呢個人
又係嗰啲斑點，應該唔會係嗰啲藝人啦，應該唔會係。OK，冇乜嘢。呢啲房應該係嗰啲特殊房。I'll be in room 4。OK， 都係 room 4。應該有嗰個黑影啦，應該。I feel much better now。咁好啊，多謝啦，拜拜。OK， 係啦，嗰個黑影啊，嗰個黑影喺度。你唔去 room 5咧？room 5乜嘢都冇，除咗啱嗰啲兩個小黑影咁樣。呢啲空咗，呢啲吉咗喺度。OK， 你要住黑影嘅房啊！大家唔好介意啊！我知道你個床下底有啲古怪嘅，不過你唔好望得㗎啦。好。哇！哦！哇！之前哇！做乜嘢？而家要做乜嘢？哇！係咁扣嘅，點解我而家個腦？哇！黐線好錯要撳咗，好似撳早咗就，如果咪死咗啦。哦，即係如果你踩嗰啲紅色嗰啲地板嘅話，就會俾佢吸住咗，然後就俾人拉入床下底，然後你就要撳翻出嚟咯。咁唔係好難啫。OK， 呢個係呢個綠色嘅嘢。OK， 一切如常，冇咩特別嘢發生。所以啱先發生完一樣好可怕嘅事。OK， 繼續啦。呢個應該係普通人啦，正常嘅病人，乜嘢都冇。可以。OK， 攞得。I got room 2。room 2。OK。咁補翻啲咖啡先啦，啱啱扣咗咁多血。room 2喺度，行快少少啦，大佬。我諗到一個方法咧，就係咧，我而家攞呢啲嘢，咁一陣間咪唔使攞咯。喂，最多3格咋？哇！呢啲乜嘢嚟嘅 slime 嘅？喂，邊個嘔吐物係呢啲咁大嘅綠色嘢？仲係 slime 啊！黐線，嘔吐物真係好核突啊！但係好咁樣咪好奇怪咯。我而家3格啫嘛，我諗住即係咧嗰啲好基嗰啲方法就係咧 hold 住好多嘢，然後咧唔使行啦，然後走嚟走去咯，可以即係唔散時間啊！你一次過攞好多嘢，我啱啱諗住就係咁咯。嗱，其實幾有用嘅，一個中咗，然後兩個都唔中，其他2個都 OK。藥膏同埋綠色嗰個，呢個係叫 Medicine 啦，呢個叫，一直都諗唔到佢個名叫咩。OK， 然後呢個可以刪嘅，呢個 out of service 呢個 shutters。OK， 幾有趣。然後仲有一個美衣，係啊喺度。我呢個好快 recover 啦。好啦，返屋企啦你，唔好有受傷啦，唔該。OK， 應該完啦。呢個 shift 3，有一陣間 doctor 又嚟啦。呢個人係咩事？坐咗喺度，唔知做乜嘢。出邊係夜晚嘅，係冇變過，夜晚一直都係夜晚。OK， 而家係可以做咩呢？係唔知有咩做嘅。OK， 冇嘢做啦，而家全部人走晒，睇下仲有冇乜嘢異常嘢啊？OK，room 4個黑影都走咗啦，係十分之 OK， 十分之好嘅。然後呢個6、7、8嘅 room， 呢度有個手術室嘅，哦，遺留咗一個人，哇！呢個45，乜嘢嚟嘅呢個？
我要配啲嘢俾佢。OK， 咁好簡單。哇，計時嘅，黐線計時嘅喎，死啦！牛扒，唔知，呢個係呢個急救箱，呢個急救箱，唔記得咗。心臟，有呢個咩嚟嘅？我哋嘅刀喺邊？呢個，OK，然後要哇水牛扒，我唔知嗰個係咪叫牛扒，唔知你呢個唔知乜嘢嚟嘅，我叫佢做乾啦，我唔理啊，乾啦，叫佢做 OK， 11秒，如果慢得11秒嘅話就死咗啦個人，好彩我技術高超，咁而家可以抌啊呢個嘢，我而家因為佢個 office 可以抌噶嘛 ，OK， doctor 都到啦呢個。Tough doctor. Some patients may seem 咩啊？呢個 unstable. Make sure to use the photo and cameras. Stay alert. Okay. I will unlock the 咩 taser. Use it wisely. 即係佢而家話就係話佢而家會俾嗰個武器我哋要用得聰明少少，唔好亂用。然後叫我哋可以用嗰啲監視器。呢個就係個電嗰個嘢，都勁。OK， 我哋 Shift 4，第一個病人啦，呢個係 I'm here for my appointment。OK， 開始增加玩法啦，越嚟越多玩法啦，開始 feel 到。Okay, that will be room 2. Room 2. 哇！呢個三眼真係好恐怖。哇！咩嚟㗎？嚇！點解無端端着火嘅？喂，大佬咩事？呢個 room 2 go 去邊？哇，30幾秒咗。放喺度。Place patient。然後而家做咩？而家要點？呢咩嚟嘅呢啲 ？OK。Begin。哇咩嚟㗎？哇好玩喎！撳嗰啲白色嘅嘢，唔好撳骷髏骨頭。哇好玩啊！呢個嘢，呢個小遊戲幾好玩呢個。左面右左，哇好玩，好舒壓啊個聲。上面左面右面兩個，左面個，哇撳，應該唔會 miss 嘅。OK， 撳97%、100% OK。Complete heart scan complete， 簡單 OK。哇好玩啊！真心唔錯。你刪嗰啲布。整啲布出嚟，呢係醫院通常啲人都會咁做，好專業啊！而家有個感覺就係，不過呢個遊戲都幾殘忍，其實真係啱見到咧嗰啲心臟啊、嗰啲肝啊、嗰啲剪刀啊、嗰啲刀咧，真係其實有少少有啲嗰啲。有一種感覺就係兒童應該玩呢啲遊戲咯，我覺得即係啲小朋友，即係近排都有個 Roblox 嗰 Select Kid 啊嘛，係咪？所以我覺得 Kid 咧喺呢個 game 應該唔係幾適合俾 Kid 玩。OK， 嚟翻呢度先，呢個3隻眼嘅 Take Photo 嗱，呢個圖片咧，我覺得應該會好黐線，係咯，蒙住咯。呢應該係藝人啦，我要電佢咯，忍唔住電人啦已經。Talk。電佢，我想電佢，因為佢應該係藝人咧。其實一睇知3隻眼大佬，應該電佢咧。大家覺得我應該電佢咧？我覺得好應該。電佢啦，電佢，去邊 ？OK 呢度，我唔想俾佢搞我個醫院。電！消失咗未啊？佢冇死到。I'm getting out of here 都你係藝人咯，都話你係啦，你整咗啲 slime 出嚟，拜拜啦你，冇搞喎。
搞個呢個咩？冇搞 hospital。OK， 誒點解我嗰個電咧？我嗰個 taser 咧唔見咗咧，就用一次㗎啦。總之唔好亂用啦。不過啱個藝人我都可以攞嚟電佢嘅，我覺得用得好知名，唔緊要啦。Room 4，可以補充啫，反正都係咯。哇，唔係啊嘛，要課金，即係我啱個 taser 就可以用一次嘅咋。搞錯啊！總之唔好亂用啦，好玩啊，大佬。喂 ，room 2又着火，唔係，我啱都冇撲滅過，唔該一直着緊啦。原來啱一直冇撲滅過，啱喺度搞嗰個三眼嗰個。OK， 而家整走啲 fire 先，都要扣嘅噃，但我冇踩到咯，其實。哇！唔諗閂咗道門 ，put out fire。OK， 但係佢呢啲劇情好奇怪，啲無端端乜嘢都冇做過會着火咧，啲劇情有啲少少奇怪。不過係算啦，都係 game 啫嘛。其實呢隻遊戲嗰個創意好好啊，呢就係用動物嚟整一個醫院，然後有呢啲小遊戲俾我哋玩下，仲有嗰啲怪物咧，其實都好有創意。佢結合咗呢個沙威瑪，然後結合咗嗰啲 Doris 啊，即係咧喺張床下底嗰啲啊，即係好有 Doris 嗰個感覺咧。然後結合咗仲有啲結合咩遊戲咧，我都唔知啦。總之好有沙威瑪嗰個 feel 咯，嗰個感覺。呢個咩事啊？呢個有做乜嘢啊？你個口點啊？你個口咩事啊？哇！好食人㗎，knock out，之前食人嘅會走開，唔好搞我啲病人，走啦，走啦，唔喐嘅又躺咗喺度，做乜嘢？我哋又變翻正常啦，呢個唉，算啦，唔理啦，變翻正常都好啦，總之唔好喺度搞咯。Shift 4，是的，我哋。呢個 room 4，哇乜嘢嚟㗎？呢個又哇，Don't look up，喂，好好玩咯，真係唔好 look up 啊！我哋咩啊？嗰啲Doris 嗰個 eyes 啊，係嘛？望住佢嘅話就會扣血，嗱幾好玩，呢個遊戲好推介俾大家。OK， 冇 look up。OK， 走人。唔怪呢隻遊戲咁多人玩啊！OK 嘅遊戲，好有創意，真係唔係講笑，真心。OK， 係啊，呢個 taser 用唔到，然後係50%我嘅腦，飲下啲咖啡先，而家服務埋呢幾條友，又有個人呢個。算啦，我哋搞翻呢個先啦。Hello, my name is Smokey Whoops。你其實咧，你隻手如果係咁樣嘅話咧，我建議你唔好睇醫院咧。我哋唔歡迎你啦，不過我仁慈啊，照歡迎你啦。但係呢個一定係藝人㗎啦。但我冇咗個 taser 都掂唔到佢啦。Room 1。啱嗰條友啱嗰個獨角獸咧，獨角獸喺呢度，搞翻呢個人先，OK， 大眼睛呢個係身體喺度抽搐嘅，身體扭曲嘅一個大眼睛嘅一個藝人。嚟搞翻 room 5嘅先，哇！又係東碌級嗰樣嘢。好煩啊，好驚啊！我 look up 咗，點解冇扣血嘅？OK， 加拿大bandage，OK， 加拿大 bandage，OK， 可以。然之後 room 1有咩病呢？呢個人呢個藝人 stomach ache 同埋 rash 藥膏草 ，OK。藥膏喺度，幾 good boy。
OK， 得啦，可以啦。出面有冇人咧？係出面有人。呢個兔仔一睇就知正常噶啦。呢個人其實好容易分啫。Room 3，我真要啲刺激咯，認真。飲下咖啡先啦，大佬。可以讀個手氣，哇！乜嘢？咩意思？啊！呢間房，哇！黐線，呢咩儀式啊？嗰啲邪教儀式啊！黐線，你睇乜嘢嚟噶？Mimic嗰啲嘢嚟㗎，呢個係。OK， 除走晒呢啲嘢先。呢個人掛喺半空中，咩啊？Stranger Things 嘅 Max 啊，大家知道啦，明嘅都明。我意識好搞笑，佢喺個浮喺個半空中。OK， 要咩咧？呢個急救包 Medkit。OK， Doctor。Look, people died and many more were hurt. Prepare, the ambulance is coming. 你唔好玩啊！即係Doctor， 你真係而家叫我要係阿咪人啊！即係我應該係個故事應該係講嚟緊會有勁多嘅人流過嚟。OK。喂睇個衝晒過嚟，咩事？哦，呢個 room emergency ouch！ 哇，應該好忙啦，準備。快啲！要咩？蜜糖、水同埋綠色嘅東西，水、蜜糖呢個，然後水喺呢邊。係。快！OK， 其他。係啊 ，recover。冇人嘅呢個應該都冇人嘅。Room 2， 呢個係東碌級，又係東碌級，唔好碌級，大家唔好碌級。又係 slime， 好核突啊！綠色嘅 slime， 乜鬼 ？Ouch！ OK， 東碌級，就咁碌級咗先。加拿大，唔好碌級。然後呢個係咩咧？加拿大，紅色嘅唔知乜鬼嘢，蜜糖，兩黃一紅，兩個黃，一個紅 ，OK。Go OK， 完成。冇人嘅出邊，飲下咖啡先。35%， 我俾嗰個東碌急咧喺度搞到殘晒啦，就係因為你。OK， 而家睇下先。Room 1、Room 2應該冇乜人。我哋而家去6至8啊，6、7、8，哇，3個病房都有人，咩事？呢個先，呢個係咩事？呢個 OK， 我哋又要做個心跳機，係咪？個心跳機，呢個心跳機我覺得唔係抄嘅，唔算抄咗
Doris 咧以前嗰、個圖書館嗰一關啊，你即係咯，都係嗰句明嘅都明啦。右面左右中間右 ，OK， 完成。Heart scan complete，OK， 下一個，collect，OK，要攞埋呢啲嘢俾佢，紅色嘅，然後再加多個蜜糖。蜜糖在哪裏？呢度。OK， 下一個 rush hour 啊！而家真係 open 呢個咩嚟㗎？呢個咩事？咩嚟㗎？呢個咩啊？我要做咩啊？做乜？應該係撳翻嗰啲嘢，粉紅藍色，應該有 copy 啊，係啊，咁簡單呢個，記住就得㗎啦。OK，complete。呢個係 room 6 process。collect OK， 然後而家佢要呢個膠布。OK， 可以，下一個。呢個啊，又要嚟啦！大家睇我表演，呢個呢份嘅呢個醫生做手術。OK， 水 speed run， 水，快！45秒就45秒 ，make it， 42、41，乾呢個，然後咧就係心臟。OK， 呢個膠布喺邊？呢個，然之後三個，呢個 medicine， 然後係俾，忙到唔記得咗自己做咗乜啦，都已經。喂，啲出邊又有人喺度咬呢個 skinwalker。走開啦！唔好搞啲病人啦！你講 knock out。仲有兩個病人未醫，應該係仲有2個人仲喺個醫院度，應該係咁講。睇下呢個 recovering。OK。哇！冇喂，我對你咁好人，你fix 臭我嘅喂，咩事啊？又無端端黑化，然後又唔黑化，然後又變返正常人。No camera offline。Camera fixed。Hello， 醫生。Good job. The emergency is over for now。呢個死醫生啊，交俾我咁多嘢做。More ambulance will come. Be prepared。黐線，好絕望啊！大家。Here is a bounce for your work。有咩 bounce 啊？咩額外嘅獎勵？是什麼 ？OK， 係150嘅錢，但係我係冇花過咯。其實我係唔知點解我未花過，我覺得錢冇咩用，算啦。Shift 4，直接跳 Shift 6嘅，咁正 Shift 5唔使做啊。OK 啦，係啊，唔理啊，冇嘢難得到我。Thanks, I will be。而家係 Shift 6。Okay, Ron from accounting. You ever wonder why they keep hiring new people？ 點？你問我鬼知咩？唔知，算啦。
點解我會無端端揀一個 drop stress 嘅？咁奇怪嘅，我乜嘢都冇做過，疲太攰可能。Hello， 你個黑影怪又係你啊！真係厭煩啦，開始厭倦啦。黑影怪無處不在。如果就係因為佢搞到我本身好高血量，我而家一直都低於55，低於60啦，一直都。眼藥水同埋啲有邊個人喺度？係啊，呢個黑影喺度搞啱嗰條友。死12秒，我 miss 咗下，快，OK， 嚇死我！你唔好喊啊你，我救咗你一命啊，感恩我啦，搞錯啊！藥膏、眼藥水，玩呢啲遊戲咧，啲恐怖遊戲咧，唔需要太驚，淡定得噶啦。因為有 Roblox 書籍在啊，有 Nathan 在，唔緊要，大家。OK， 然後呢個係獨角獸，貓貓男、貓貓女，好靚仔呢個人，呢個係啦。Room 8， Room 8， 呢個 Patient on Fire， 無端端好突如其來，好莫名其妙啊！大家喺出邊吓？邊個着？邊個燒你啊？黐線！邊個燒你啊？乜鬼嘢啊？做乜嘢？呢啲邏輯好奇怪。不過咧，我哋都唔好理啦，唔在意呢啲少少遊戲嘅一啲玩法、一啲劇情，唔好理啦。咖啡 Shift 6 Room 2 OK 啊！咁搞笑嘅人 Room 2好的check下有冇人先，都吉嘅呢啲。點解有個藥膏標誌？咩意思啊？咩意思？整呢個又冇反應，唔知啊，唔理住先。哇！閃電後 damn Gorgon 啊，唔通喺度做乜嘢 ？Hurry up！ 冇吹啊，大佬，一個人一個職員喺度返工啊，返夜間啊，體諒下啦。咁多嘢發生，咁多騎呢嘢發生，仲要喺度看呢啲，哇！黑影人冇啊，冇嘢，10減10啫嘛，冇乜嘢。哦，要補充啲藥膏。哦，原來係咁。咁而家就醫到啦。OK。明啊！哇！又呢個人，呢個人係好早之前遇過佢啦，然後消失，係啦。OK， 又嚟呢個登錄級呢個第2 round 嘅呢個記憶遊戲，綠紅黃乜嘢咧？淺藍，所以係綠紅黃淺藍色。OK， 然後掃描 X 光啊，呢個係藥膏，然後兩黃藥膏加2個黃色，加拿大蜜糖 good， 然後俾呢個人 OK。OK 8，因為又要整呢個手術室啦。OK 嚟啊！今次 speedrun 又嚟啦！嚟啊！水，快！然後呢個
呢個膠布，然後綠色嘅嘢，超快我哋都係綠色嘅。我哋呢個 medicine scissors 鉸剪，然後膠布水同埋綠色嘅嘢，綠色嘢綠色呢。OK， 膠布水 ，OK good， 搞掂。OK 等佢得㗎，然後第六個房，OK 呢個係 recovering 緊。OK，What's taking too long？ 大佬又係嗰句啫嘛，都係嗰句，我指個人好難嘅，冇吹啊 please。我知等好耐，因為太多病人啦，無端端兩架 ambulance。依舊 coffee。Let's coffee. Okay. Thanks, I will be in room 7. Oh, room 7。呢個拖好耐啦，呢個都仲未搞。要咩咧？呢個係綠色、紅色同埋一個呢個，我睇好似先唔記得咗。OK 係蜜糖。OK 搞掂。幾時完啊 ？Shift 6。I'm getting tired of waiting。唉，明嘅。Okay, I got room 6. Room 6呢邊。仲未到條。咁 room 7呢 ？room 7呢個 OK。係咪要玩心跳機啦？又係時候嚟玩心跳機啦！嚟啊！OK， 左邊兩個，左都兩個，中間一個，右邊一個，中間一個，右面一個，左邊一個，全部骷髏骨，中間一個，兩邊一個，右邊一個，中間三個，右邊兩個，中間一個，右邊一個，右邊一個，兩個骷髏骨頭，右邊一個，左邊一個，右邊一個，完成 ，easy。大家。我哋玩咗咁耐先係 Shift 6，佢同1999有得比啊！綠色嘅嘢，然後 Medkit，然後綠色嘅嘢，兩個綠色，然後一個急救包，好，快啲，完成。呢邊冇嘢啦 ，OK， 一樣同樣嘅嘢，要有啲 coffee， 冇 coffee 啊而家，醫院唔提供 coffee 啊 ，sorry， 做乜叫醫院俾一個咖啡你？真實世界係咪有呢樣嘢嘅？真實世界可以免費送咖啡嘅咩？又嚟到記憶遊戲啦，我哋藍黃兩黃 good OK 完成，太勁啦我哋，呢個仲係康復緊，呢邊要咩呢？需要乜嘢呢？ X 光應該係藥膏加拿大，藥膏度，然後加拿大係 OK 係加拿大，呢個唉 OK 啊終於 OK 啦，冇嘢啦，而家冇人啦而家。咁今集就玩住咁多先啦，
呢隻遊戲咧，即係呢個 Animals Hospital 動物醫院，我係好推介嘅。不過咧，建議大家唔好一個人玩，一個人玩真係好悶。你可以約你啲 friend 玩呢隻 game，咁就好有趣呢隻遊戲。OK， 咁我係 Roblox 主席，我係Nathan，我哋喺下集再見，記得訂閱個 channel 同埋呢條片，我哋下集再見，拜拜。